好啦，歡迎嚟到奇異妄想啦，又係一星期一次嘅 podcast 同埋呢個 YouTube。咁呢，就大家要撳個 like 啊！聽完之後，因為呢，我就快脫期噶啦，我就快趕唔切出噶啦啲片，咁就即係要大家俾個 like 或者下邊 share 下俾其他人。如果唔係呢，呢個台好快就冇噶啦。我都堅持咗幾個月噶啦，咁但係都冇乜人睇，咁就如果係咁嘅，我就會去翻收費台或者喺正台嗰邊講噶啦 ，OK？ 咁所以多支持啊！今日講樣嘢係非常之重要。如果你覺得你係想追求更加幸福完美嘅人生呢，點樣去做啊？咁呢個同我粒子理論有關啊，同粒子理論有關。咁點樣改變你嘅思考模式呢？咁樣咁。首先我哋要知道咧，粒子係點樣形成？粒子咧其實咧係由一啲波動形成嘅，即係好多人咧都覺得係一粒粒嘅一啲原子咁樣啦。咁其實唔係嘅，裏邊大部分都係空間嚟。咁裏邊咧有一啲再拆開啲咧就係 up chord 啊、down chord 啊、string theory 啊，裏邊咧講嘅嘢。咁所以咧，你所謂嘅實物咧，其實係啲波動嚟。咁呢啲波動其實又係咩呢？呢啲波動咧就係一啲關係嚟嘅。咁即係話呢，你見到嗰個物體好固定喺度，咁其實並冇固定，佢大部分都係空間嚟嘅。而佢哋之間嘅關係係咩呢？就係量子糾纏。即係話再深入一層啦，你能夠出現咗啲實物喺你身邊呢，你就要有量子糾纏。呢個概念係好多人唔知嘅，因為呢，我哋由虛轉實㗎。就唔係由實轉虛喎，好多人都以為呢，我因為獲得一啲實物，而呢就會得到一啲快樂啊，或者一啲成功感啊，等等等等。其實唔係啊，係倒翻轉㗎，係你有咗成功感之後呢，你實物就自然會出現啊，所以倒轉咗啊。咁點解呢？因為真正連結到物質粒子與粒子之間嘅關係就係量子糾纏。如果你係做唔到呢個量子糾纏嘅連結嘅話呢，你做咩都係冇用噶。所以好多人都會覺得點解我做好多嘢都徒勞無功呢？我用咗好多唔同嘅方法或者咩？其實就係個方法出事啊！嗱，就係個方法出事啊！嗱，咁我揭開個秘密俾大家聽。咁你首先一定要量子糾纏到係一個狀態，而嗰個狀態就係平衡宇宙你想要嗰個狀態。你連結唔到佢呢，你做乜都冇用，因為你喺嗰個層次裏邊呢。你係連結唔到你想要嘅嘢，即係你一定要有一個可以咁講係一個 excited level 啦。你當佢一個高能量嘅狀態跳咗上去，咁你先連結到更加高嘅自己，即係可能高我嘅狀態。咁佢裏邊呢就會有你嘅答案嗱。但係呢，好多人呢成日諗呢都係一啲實質嘅方法。你話我應該要點樣啊？幾多種方法啊？參考其他人嘅方法，其實呢啲係冇用噶。點解呢？因為你自己本身嘅震動狀態呢，同人哋嗰震動狀態係唔同噶，而且你身處嘅時空呢都唔同。所以如果你抄翻去一模一樣嘅嘢呢，唔代表你會成功。所以越努力唔代表越成功啊！因為你嘅狀態同其他人全部唔同。所以呢，你唔係去 focus 喺點樣去諗方法。點樣諗咩方法啊？技巧都係冇用噶，嗰啲係幫唔到你噶，嗰啲係人哋嘅方法，唔係你自己嘅方法所以咧，你要注重呢，就係點樣做一個量子連結，做一個量子糾纏，將你呢個狀態連結去一啲高維啲嘅狀態，呢個先係最重要你要做嘅。所以咧，首先你第一樣嘢就放棄咗呢，你去追尋嗰樣嘢。嗱，呢個好得意啊！我開頭都係聽唔明噶。咁呢個即係其實道家嘅無為咁解。無為即係點解呢？我叫我咩都唔做係咪啊？佢又唔係嘅喎。嗱，我就分別到個分別喺邊啊？因為我自己用得到啊，所以我今日同大家分享。佢嘅狀態咧就係話呢，你要專注嗰樣嘢。你想要成功一樣嘢，你要專注。專注係咩呢？專注即係話，好似我想識女仔咁樣啊。咁你最低限度你要關注人哋，你要留意身邊你有咩機會，咁你叫專注。譬如我想投資要叻啲咁樣，咁我咪開始去睇下，身邊有啲咩機會咯？呢排有咩股票值得買喎，抵買喎？咁呢個就係專注啦。譬
譬如我想買樓咁樣，我就要去睇啦，我要多啲去睇下附近啲樓啊，乜嘢係好咩唔好啊，或者點解呢個價錢，我專注嗰樣嘢。嗱，但係唔係叫你去一定要買到喎。嗱，專注得嚟要無求喎。嗱，呢個就係最難嘅，好多人都喺無求嗰度呢就衰咗。無求呢，就即係話呢，我係唔會希望即係有某啲結果嘅，即係譬如佢買咗股票輸咗，買咗樓跌咗，俾人拒絕咗，都唔緊要啊。佢係專注嗰樣嘢，哦，唔得啊，咁就唔得啦。咁啊，繼續做第二個 option 啦。即係佢會繼續咧向佢想要嘅方向去專注，但係咧就唔會去渴求啊。即係好似嗰個女仔都對你冇興趣啊，你係咁取佢，係咁狂打電話俾佢，就唔好做呢啲嘢，係唔需要嘅。即係嚟就嚟，唔嚟就唔嚟，就係咁啦。但係你要做到呢個境界係非常之難嘅，即係話咧你要專注，但係我又唔渴求。嗱，例子就好似炒股咁啦，即係我又想買，但我又唔會買好多，我得閒望下你個價，但係你又唔可以脫離喎。嗱，因為我好多次咧我都係咁噶。即係好多次我發覺啊，點解低位冇買到呢樣投資品呢？咁樣就因為我嗰排咧就係完全冇關注啊！即係我聽咗人哋講咧啊，個市唔好喎，咁我完全冇睇。咁點知就往往就係啲氣氛比較差嘅時候咧，就揾到機會。好多次都係咁喎，次次都係咁喎。嗱，今次樓市亦都係啦，係嘛？咁啊，基本上咧就係咁啦。即係你要關注佢，但係你唔好咧要求佢。即係我唔會要求話啊，我要賺好多幾多錢，有個目標，千祈唔好定目標。定目標呢，你就死啦。嗱，定目標有兩個問題。第一，你定咗目標之後呢，你就限制咗自己啊。即係我到咗呢個位嘅時候，我就唔會再努力噶啦。你呢人生就進入一個好迷茫嘅地方。即係我定嘅嘢呢，就會係我專注呢，就係話啊，我會比之前更加好咁樣就得噶啦。即係我會改善我嘅投資技巧，呢啲咪就係一啲進步嘅思維咯。或者我要即係我要換樓，我想換間好啲嘅咁樣。咁呢啲就係進展性思維，但我唔會有個實際數目嘅，即係話我要買幾多層樓啊，或者我要有幾千萬啊，幾多億啊先夠，唔係咁樣嘅。呢啲思維呢就好限制咗你嘅，你乜嘢呢都做唔到，同埋你到咗之後呢，你就會好失落啊。咁你就一沉不起噶啦！我試過係咁嘅情況，千祈唔好咁做。所以反而呢，你係專注，但係你唔渴求個目標。好多人呢就會呢成日呢俾個真實個現實呢打殘，就係話：唉，我成日正面都冇用噶啦，係嘛？實際上我唔係啊嘛。嗱，咁就弊啦。咁呢，於是呢，你就係唔能夠同頻啊！你唔能夠有一個量子連結，你同財富冇連結啊！你根本喺度諗裏邊就係話，唉，都唔關我事噶啦，我都唔會有噶啦，因為而家現實係我係冇啊嘛，咁樣啊嘛，佢用呢個現實去反射翻去自己而家嘅狀態呢，咁啊死多幾成啊，你就會不停喺個 loop 裏邊咧走唔到出嚟。你越睇個現實，你越殘酷，你越更加搞唔掂，你越呢係攻擊自己。咁所以首先我哋要搞掂自己個頻率先。咁究竟同頻啲乜嘢呢？嗱，呢個就有趣啦，呢個我有機會再講。你唔係同頻其他人，因為吸引力法則咧，好多人咧就話去同頻其他人，其實係冇用噶，係同頻自己啊。咁你同頻自己啲乜嘢咧？嗱，呢個咧就有機會我再講。但係基本上咧，你再聽多幾次，如果你聽唔明咧，再聽多幾次。即係話咧，我對現實嘅實境係冇所求，千祈唔好對實境有所求。但係咧，我咧就係喺個思考上面，我係專注同埋連結嘅。呢個係保持專注同連結。好多人咧做唔到佢心目中想嘅嘢，就係好簡單，佢太散啦，即係佢太多佢想要嘅嘢啊！佢一時咧就咁樣諗，一轉個頭又咁樣諗，佢專注唔到佢想要做嘅嘢。咁所以每一次咧，佢做嘢都係唔一致嘅。所以專注係非常之重要啊！唔應該有雜念。你專注去做一樣嘢，但係又唔係叫你去強求個答案喎。如果你為咗用盡不擇手段去得到你想要嘅嘢嘅現實嘅狀態嘅話呢，都係會失敗嘅。到最終你都會一無所有，因為咧你個人嗰個能量呢，都係一個缺乏嘅狀態。當你個能量喺缺乏嘅狀態嘅話呢，你一定咧係會最終係變翻缺乏。就算你即係一時好彩係得到咗
一啲你想要嘅成就咧，好快就會冇晒嘅。咁呢個咧就係由於佢係用實物嚟 judge 佢，用實物嚟 feedback 翻俾佢自己，佢係有幾成功。通常啲成功都會好短暫，會好急速，但係會好短暫離開。咁呢個就係嗰個秘密啦。因為你喺內裏，你喺量子層面裏邊呢，你係同財富係冇連結嘅。你只係喺好表面方面，你真係用消費變咗你嘅成功。咁呢個都係唔能夠持續成功。所以你見到一啲人呢，點解可以不停持續成功呢？開完一間公司又開第二間呢，或者做完呢件事又做第二件事呢，就因為佢係一路都同成功有連結。好啦，希望呢今集呢可以幫到你啦。咁亦都希望大家呢可以撳個免費嘅 like， 係幫翻呢個 channel 啦，可以繼續呢係俾多啲人聽得到。咁如果你覺得啲內容係真係好嘅，就下邊讚 like 同埋分享你嘅經歷。